一路行一路講。我而家喺上水站嘅 D1 出口，今日可以去蓮麻坑礦洞睇睇麥景陶碉堡，然後再上紅花嶺。點解要嚟 D1 出口呢？因為一出嚟呢就係紅綠燈，過咗紅綠燈呢，你見到全部都係呢啲綠 van。數過去第1、2、3行啊，第2到第3行度呢係搭59K 啊，59K 就直到去蓮麻坑。等緊車嗰陣時睇睇呢個車站嘅通告啊。其實你去蓮麻坑呢，最好就係搭小巴咯。如果你自己揸車搭的士，全部唔得嘅嚇，踩單車全部唔得嘅，你會經過禁區嘅，冇禁區紙你係做唔到嘅。而呢一個係特別安排呢，係俾呢個小巴呢可以直接去到。好，小巴車程呢就24分鐘，啱啱喺呢度落咗車。頭先個小巴司機好好人嘅，喺呢度就落車。其實個站喺前面嘅，咁冇所謂嘅。佢喺個站度停呢，你咪行翻轉頭幾十米啦。嚟到呢度就好明顯嘅，你係見到呢度有等車嘅地方啊，同埋呢有個牌寫住係蓮麻坑鉛礦洞。其實佢就唔止鉛礦嘅，有新礦啊，有銀礦啊，咁但係佢主要係鉛礦啦。不過呢個鉛礦基本係1930幾年到1940幾年嗰啲時間，啲人喺度開礦嘅啫，歷史嚟噶啦。嗱，我哋一路行翻入嚟呢，係跟正呢一個牌嘅。咁你見到呢度2.4公里啦，去到紅花嶺啦，咁啊跟住呢個牌咧，咁你行入去就得噶啦。嗱，我哋落咗小巴入嚟呢條路就係叫做蓮麻坑郊遊徑啊。咁如果我哋首先第一個景點係睇個礦洞啦，大約呢就係由小巴站去到唔夠1公里啦，800-900米度。但係要上呢啲樓級呢，如果你處理唔到，你就唔好嚟啦。呢啲樓級大約係1000級度咯。咁你睇下頂唔頂得順？嗱，呢條路都好友善嘅，如果你驚樓梯呢，你可以行下就坐下咯。咁每幾百級樓梯呢，佢又有一啲咁嘅長嘅板凳，咁你然後呢，唞一唞啊再上。不過呢度呢，其實都無妨停一停嘅，因為對面呢，其實呢啲樓全部都係大陸嚟嘅，蓮塘嚟嘅，梧桐山南站啊嗰啲咯，即係你見到呢個係小唔同啦。嗱，行前少少見到前面有個綠色建築物。咁佢唔係電塔嚟嘅，佢就係第一個麥景陶碉堡咯。紅花嶺郊野公園一共有7個麥景陶碉堡嘅。好啦，行完啲樓梯咧，嚟到呢一度，咁你見到個牌就係往蓮麻坑鉛礦洞啊。咁而呢一度嘅海拔就係220米咯，咁都算高嘅。行咗好多樓梯上嚟，你想知道呢個麥景陶碉堡係咩呢？咁呢度有詳細嘅介紹。其實大致上係49至53年間啊，上個世紀就係嗰個時間呢，就係戰後啦，第2次世界大戰之後，好多大陸人湧落嚟香港，因為政治動盪啊、饑荒啊。我老頭子都係嗰個年代咧，10幾歲就落嚟香港。咁佢哋因為太多承受唔到咧，當時嘅警務處長啊 Duncan William Mackintosh， 即係中文叫麥景陶咧，佢就建議咧建立呢啲三角形嘅建築，咁咧喺上面有個半圓形、圓形之間嘅哨站啦，咁就係守護住呢一個邊境區咯，即係阻截呢個非法入境者。其實回頭睇睇咧，呢啲所謂嘅非法入境者咧，其實就係幫助香港建設幾十年嘅勞苦功高嘅香港市民啦。到今天我哋睇翻，好啦，碉堡向前行多幾十米啦，就嚟到呢個位啦。咁你唔會錯失咗呢一個礦洞嘅，因為佢呢度有個牌噶嘛，好清楚噶嘛，蓮麻坑鉛礦洞。而調翻轉頭咧，呢度咧係亦都有一個箭嘴啊。咁呢度又係行短短嘅一條路咧，就有落去睇到礦洞。我哋沿住呢條有足夠指示嘅小徑咧，行咗100-200米度啦，咁就嚟到呢個礦洞。咁呢個礦洞就係6號礦洞，佢原本好多礦洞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開放俾大家睇嘅咯。咁如果你想了解呢，就係呢度啦。
咁你可以慢慢睇睇嗰啲歷史。但係今時今日呢，就係因為佢丟荒咗幾十年嘅礦洞呢，佢係維修保護咗呢度嘅安全。咁但係呢，佢已經成為一個蝙蝠之家啦。呢度呢，就係最好你唔好用閃燈，唔好太過喧嘩呢，唔好係騷擾到啲蝙蝠咯。佢唔會襲擊人嘅，咁但係我哋都唔好騷擾佢啊。嗱，大家一場嚟到呢，就記得呢，行一行呢個礦洞嘅坑道探索咯，幾十米嘅啫，咁所以呢，就係可以入嚟。咁你唔好去啲危險地方啦，有啲地方封咗呢，你就唔好亂咁搞啦。咁啊，跟住呢度你只係小心碰頭，繼續向前行就可以噶啦。咁就你唔覺得危險嘅，佢呢度都有晒燈啊，咁幾安全嘅感覺。不過真係要小心碰頭咯。你如果係稍為接近米七嘅人呢，你都應該要彎腰咯。好啦，咁啊出咗嚟噶咯喎。咁呢度就係去頭先我哋其實入口裏邊斜斜望過嚟見到嘅觀景點咯。對面就係梧桐山啦，小梧桐咧嗰個電視塔啦。我落小巴到而家30分鐘已經行完啦喎。呢個兩個景點啦，第一就係麥景陶碉堡啦，第二就係蓮麻坑礦洞啦。咁呢個礦洞連個秘道我都行埋啦，你話幾緊要？所以如果你係唔打算爬山咧，喺呢度咧沿途落翻去啦，我相信都唔使半個鐘，可以好快嘅。然後等翻59K 去上水搞掂。100零米好快又上翻嚟啦。咁頭先我哋喺右手邊嗰邊過嚟嘅。咁如果你真係想離開咧，咁我哋喺右手邊呢邊繼續落翻去咧，好快嘅啫。咁但係由於我哋係上前面嗰啲山啊，我哋係上紅花嶺咧，所以我哋係轉左。睇下呢度啦，礦洞我哋同佢講拜拜啦，我哋繼續向前走啦。有興趣可以睇下呢個三打蓮麻坑礦山啊！呢個古仔呢，就係當時日佔時期啊，咁日軍係佔領咗呢個礦洞，因為佢覺得呢啲地方值錢啊嘛，咁佢呢就霸咗嚟嘅，咁就搞到啲人冇工開嘅，因為最多嘅全盛時期呢係有2000個礦工喺度開工啊嘛，咁你啊霸咗，咁啲村民啊同埋啲工人呢，佢哋就即係唔開心咧，就係偷偷地咧偷襲啊，同埋破壞呢個礦洞啊，咁就1、2、3次咁樣咧，就係要打走啲日本仔咯。原來有段咁嘅故嘅。其實我哋離開咗礦洞之後咧，仲要係行多大約係1.2公里嘅山路，斜路嚟嘅，咁要攀升咧200多米，先至去到咧最高點嘅紅花嶺咧，就491定92海拔嘅。而家3月咧，仲有吊鐘花嘅。你睇下佢呢段路又唔算多嘅，有啲咯。你要影可以影下咯。呢啲路基本唔算太難行啦。咁間唔中有啲枯葉碎石啊，咁會有啲滑嘅。咁你如果唔習慣咧，帶啲行山杖上嚟咧就穩陣啲。咁佢有樹蔭嘅。嗱，唔係全程樹蔭，你而家眼前見到咧，其實有啲樹蔭咧，你唔開遮都得。咁啊，部分路段咧，你真係要開遮嘅。如果唔係，都曬得幾金。咁如果你問我，好天咁鬼熱上嚟，咪好辛苦咯。咁其實我寧願好天上嚟嘅，因為咧好多時你去到一定嘅高度咧，如果你係陰天上嚟咧，佢大霧咧，你乜都睇唔到就唔係好過癮嘅。你比如你上 YouTube 睇片咧，紅花嶺嘅片咧，多數都唔清晰嘅，因為其實天氣唔好啫嘛，唔係話佢哋一啲拍攝器材嘅問題啊，天氣本身唔好啊嘛，所以你寧願係曬啲先上嚟咯。嗱，我哋嚟到呢度咧，應該就係比較高嘅地方啦，因為前面就要落斜，咁所以咧，我哋要留意呢度咧係有個路口咧可以上去嘅。呢度就係上即係最高點啦，紅花嶺嘅491海拔。咁喺呢度咧就行上去，一陣間我哋咧直接行咗上去，打完卡睇完嘢咧，我哋就沿路行翻落嚟，繼續咧頭先嗰一條嘅蓮麻坑郊遊徑咧，繼續向前行咯。哇！落小巴上到嚟，睇晒幾個景點咧，嚟到呢度就係紅花嶺啦，491。
哇！今日天氣真係好啦，望得幾開揚。你睇下對面深圳啊嗰啲最高嘅大廈，全部都睇到晒。嗱，呢邊有香港喎，兜一個圈都真係好靚嘅，心曠神怡啊！呢度就係梧桐山啦。我哋呢度491，佢梧桐山係好似640幾啊。嗱，我哋而家呢喺最高點，咁就望翻落去另外一邊呢。嗱，頭先我哋嗰邊上嚟啊嘛，咁如果我哋轉90度呢，就向呢個方向落山嘅話呢，咁你見到前面啊有個電塔嗰度呢，其實嗰度呢係有石屎路嘅。你只要落咗呢一段仔呢，咁就可以一路咁沿住石屎路呢行到去沙頭角公路嗰個萬屋邊嗰度附近呢，你可以搭車翻去粉嶺上水。咁嗰個係比較容易啲嘅離開嘅路線啦。咁但係今日我哋呢就會行遠啲，即係行呢邊就係遠少少嘅，即係總共呢我哋會今日行即係8到10公里左近啦。咁然後先至近沙頭角嗰邊先離開。好啦，我由紅花嶺嗰個標高處呢行翻落嚟100米度啦。條路稍稍崎嶇啦，咁落翻嚟呢一度呢，就係蓮麻坑郊遊徑，左邊就係我哋上嚟嘅地方啦。而家我哋轉右，我哋繼續行啦。咁呢度就會曬啲噶啦，冇咩樹蔭噶啦，要開翻把遮先得啦。呢邊呢係好開揚嘅，呢邊行呢係行得好舒服嘅，而且你咩都見到啊！嗱，嗰邊雞公嶺啊、九龍坑山啊、大帽山啊，即係呢邊再過少少八仙嶺，平時我哋行開嗰啲山全部睇到晒，幾過癮嘅。即係呢度呢條路啊，另外一個好似行彎曲山嘅感覺咯，即係四圍望都係好舒服，好舒服。咁我哋行到呢個位呢，見到左手邊呢2.6公里呢去翻蓮麻坑，右邊呢就4.3公里去山咀嘅。呢個位係特別嘅，點解要拍一拍呢？就係蓮麻坑郊遊徑呢個 C8205 呢，即係換言之2.5公里咯，一個 number 就係500米度啊嘛。咁而呢一邊呢，就係紅花嶺郊遊徑呢8107，即係換言之就係7535 3.5公里呢，就喺呢邊呢一路去咯。好啦，一條路嘅啫，冇分岔路。嚟到而家呢個位就叫做紅花嶺觀景台北。咁而呢邊呢，就係紅花嶺觀景台嘅東邊啦。東邊你見到好多呢啲貨櫃碼頭嗰啲呢係鹽田港啦。咁沙頭角海啊，嗱呢邊係八仙嶺、鹿頸啊、南涌啊嗰啲啦。我哋沿郊遊徑一路行咧，嚟到呢一度係8106啦。咁正常你就係跟住呢個牌，沿住呢個牌嘅邊欄繼續行啦。但係今日呢，我哋上一上頭先呢一個叫做紅花寨啦。咁點解我要上去呢？因為上去呢邊呢，你望到大陸嗰邊啊，深圳嗰邊嘅景色呢係會開揚啲嘅。你睇下呢度，望深圳嗰邊咪開揚好多啦。呢度梧桐山啦，望翻嚟呢邊就鹽田啦，即係呢個啱啱中間位呢，係四圍都可以見到嘅。嗱，而家我哋腳踩紅花寨啊，咁我哋可以落翻去喺前面落翻去呢個紅花嶺郊遊徑啦。前面嗰個山仔叫做張頂，跟住呢就係三同二同咁樣啦，跟住喺嗰邊落翻沙頭角方向啦。我而家喺呢度落，嗱有啲線㗎吓，要好小心啊！呢度都唔敢拍啦吓，有啲咁嘅紅花，警示下你話危險咯。而家我眼前呢啲咁嘅路呢，一路好似大級大級咁上呢，其實辛苦噶，即係其實係嗰個張頂啊、三同二同呢啲咁嘅路呢，就係會上山落山，落完山又上山咁，係辛苦嘅。咁你要評估自己嗰個體力呢，能唔能夠維持得到，先選擇而家我今日所選嘅離開路徑。嗱，嚟到呢度紅花嶺郊遊徑嘅8103啊，即係仲有1.5公里呢，就完咗呢條郊遊徑啊。嚟到呢度我終於知道呢，點解叫做紅花嶺。呢度呢，的確係紅花比較多嘅，唔算超多啊。即係如果你比起梧桐山嘅十里杜鵑呢，咁佢真係好少紅花嘅啫。咁但係呢，即係整體嚟講呢，都係比較獨特嘅。
突然間醒起提一提啦，喺呢度咧唔係好適合咧帶小朋友過嚟嘅，即係你行呢啲郊遊徑咧，佢有啲位咧邊欄係懸崖嚟嘅，咁如果有啲小朋友唔生性咧，佢亂咁走咧，可能跌得落去咧，咁就係有生命危險，咁小心啲啦。唔係話好難啊，但係佢有一定嘅難度之中咧，係有部分嘅懸崖位咯。講講呢個紅花嶺郊遊徑最後嗰2公里咧，基本係有樹蔭嘅，你會見到呢啲咁嘅日戰時期嘅機槍堡啊，即係嗰3年08個月咧。咁呢啲係邊個建造嘅咧？係日軍建造，基本上就係佢逼啲村民咧，即係用槍指住你個頭咧，就叫你去做嘅。咁佢愛嚟咧係防止你啲游擊隊啊，或者係盟軍咧係反擊嘅。當然啦，而家呢啲嘢都冇用啦。但係你沿途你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遺跡嘅，咁係唔止一個噶。咩？回頭睇睇啊！我哋喺咁高落嚟噶，咁嚟到呢度咧，見到有一個紅花嶺郊野公園嘅牌啦，好靚嘅牌咧，有指標高處，呢度係海拔140幾米，即係話我哋好快落到去噶啦。嗱，最後講落嚟咧，你唔好自己爆林啊，搵野路落嚟啦。你有大路搵大路，有靚路搵靚路咧，你照行就得啊。直至到你見到咧，而家眼前呢一個馬路啦，咁你見到馬路咧，你轉右啦，呢個叫做山咀村道。咁你轉右出去搵小巴站啊，小巴站你可以搭翻55K 嘅小巴咧，出翻上水咯。好啦，今日拍到呢度啦，拜拜。